各位同學，大家好啊！等我嚟解答一下呢2025年第26題嘅選擇題啊。在下邊嘅電路當中呢，一個電壓 V0CU 呢，呢一個串聯嘅連接0.1個 mega ohm 同埋1個 mega ohm，OK 嘅電阻器喎。咁啊，伏特計 V1 同埋 V2 呢，分別橫跨嗰個接該兩電阻器嘅地方。OK， 咁我哋見到啦，咁有一個 V1 有一個 V2 嘅電阻呢一個嘅伏特計。好 ，V1 呢係理想嘅伏特計。好，乜嘢定義為理想伏特計呢？即係佢嗰個嘅 R 等於無限大嘅。OK， 即係話冇喺呢一度呢，理論上係唔會有電流通過去嘅，佢唔會攞走咗人哋啲電流呢，影響佢嗰個嘅測試嘅電壓嘅。咁所以呢，呢一度係冇電流嘅，電阻無限大嘅話，好啦。咁而咧 V2 咧佢咧就有內阻啦，不過佢嘅內阻相當之大，就係1個 mega ohm。OK， 1個 mega ohm。好啦，咁但係我頭先話大同細嘅內電阻，咁係一個定義係乜嘢定義嚟嘅呢？其實係一個比較嚟嘅。OK，咁究竟係1個 mega ohm 係大啊，定還是係1000個 ohm 大呢？咁係一個比較嚟嘅。咁我哋要睇翻咯喎。好，而家咧呢個情況咧就係話嗰個 V2咧係有1個 mega ohm 嘅內阻。OK， 我哋通常咧都會教學生咧就係話，如果佢自己本身呢一樣嘢有1個 mega ohm 嘅內阻咧，我哋咧就可以直頭係當咗佢係畫咗佢出嚟。OK， 呢一度嘅電阻值就係1個 mega ohm 啦。好啦，咁呢個係乜嘢諗法呢？咁樣其實嗰個電路就可以變成咁樣去畫啦，方便啲去理解呢，就係呢度係0.1 ，OK， 呢度有兩個嘅並聯1個 mega ohm。sorry 啊，呢度畫埋呢個叫做0.1個 mega ohm， 呢度呢就有1個 mega ohm， 兩個係並聯嘅，跟住就翻屋企。咁其實呢，我刻意呢就拎開咗嗰個嘅伏特計 V1 同埋 V2， 刻意拎開咗佢嘅，因為其實你度嗰個電壓呢係唔影響咗你嗰個嘅即係電路㗎嘛。理論上，如果我哋係嗰個嘅電阻值係無限大嘅話，其實我哋拎開佢都係冇問題嘅。好啦，咁最緊要呢，你又要知道究竟 V1 係度邊度，兩點之間嘅電勢差。OK， 好啦，咁而家呢，既然阿 Sir 咁樣畫咗咁嘅情況嘅話呢，咁其實呢就係 V1，我哋就想度呢一點同埋呢一點之間嘅電勢差。OK， 好啦，咁如果 V2 又如何啊？原來 V2 呢，我哋就係喺度度緊呢一點。同一點啊，同埋呢一點之間嘅電勢差。OK， 就係咁簡單啫。好啦，咁點樣去度呢？點樣去做呢？咁樣咁其實呢都唔太難明嘅啫。嗱，我哋要知道呢兩個其實如果以並聯嘅存在嘅話，其實咪即係將佢用一個咁樣嘅方法，1個 mega ohm 同埋1個 mega ohm， 跟住就揾到佢哋所謂嘅等效電阻。咁但係咧，聰明嘅你亦都會知道啦。如果兩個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將其中一個咧隨意就已經搞掂啦。即係嚟講咧，將嗰個電路圖就變成0.5個 mega ohm。OK， 0.5個 mega ohm。哦，咁就明晒啦。咁人哋問你喎，究竟佢哋之間嘅伏特計嘅讀數之比究竟係點比呢？咁樣好明顯地 V1 比 V2 就係0.1 mega 比0.5個 mega， 咁即係嚟講咪就係1比5咯。所以答案就會係 B 啦。呢一年咧揀 B 嘅同學仔咧都多嘅，咁啊啱啱好合格啦。正常地大過50% 嘅51%。好，希望你咧都識得去解拆同類型嘅問題啦。好，同學仔加油啊！拜拜。